大家好，又見面啦。咁今次又開嗱標卡 Simon 嘅兩支嗱 number 7同 number 8。咁呢兩支都我自己非常有期待啊！呢兩支，因為呢兩支喺翻我自己嚟到講咧，我都飲過晒佢1、2、3、4、5、6噶啦。咁各有唔同嘅表現啦。咁但係呢支7同埋8咧，佢會同之前嗰啲就有少少唔同嘅，因為之前嗰啲通常都係每一個 vintage 佢會出一支咁樣一個試驗性質啦。咁但係7同8呢支咧，係一個 pair 嚟嘅，咁兩支都係型100。咁另外就佢有分別，主要係啲咩咧？只不過係兩個唔同 parcel 嗰度嚟嘅。咁樣喺翻 number 7佢個 parcel 佢其實主要就係翻嗰個塊田啦，個 clay 啊嗰啲就會多啲嘅。咁而呢個8呢個其實主要就全部都係 limestone，咁就可以睇翻同一種提子100% Monier 喺翻呢兩種唔同嘅soil 啦，咁樣佢會變化成點咯。咁佢兩支都係翻咧winemaking method 其實基本上佢係一模一樣嘅。咁佢哋都係做完之後，咁佢就喺翻樽裏邊就做翻個 second fermentation 啦，咁樣就63個月度。咁即係如果計翻數啦 ，around 佢係2024年 degorge 啦。咁樣就而家就一次過開晒兩支，睇睇佢哋會係點樣啦。咁樣如果你計翻24年 degorge，咁即係其實佢 bottle aging 都有翻年幾嘅啦。咁我覺得一個有翻年幾喺個 bottle 裏邊，咁樣有翻等佢真係完全可以 steady 啊，大家所有嘢 blend in 啊。咁我覺得係一個非常之啱嘅時間咧，去真正咁試翻呢兩支酒嘅表現啦。咁呢支而家開緊支8啦，咁兩支基本上都差唔多時間 release 噶啦，咁可以睇清楚啦。咁樣今日最好朋友度有兩隻杯，咁樣就可以一次過斟晒兩支，直接 side by side 咁比較，唔使試完一支再另外一支。咁呢支個 bubbles 都佢又都多 bubbles， 但係就好似就個粗幼度就有少少唔係好 even， 即係有啲有大啊個 bubbles 啊，有細嘅 bubbles 啊。咁兩支，但係我覺得都幾靚下嘅。但係如果你話靚個 bubbles 靚啲，我覺得好似支 number 7呢支個 bubbles 好似靚少少。咁個顏色其實都基本上差唔多，都分別都唔係太大，因為其實佢除咗個 soil 係有分別之外，咁其他基本上一模一樣嘅。咁而家支7號仔啦，哇都好 fresh 喎，個 freshness， 佢係嗰個 citrus 啊，佢就行先啦。喂，你一聞，其實你感覺到個人咧就已經係好，你個人係即係非常會好精神啊！你個人會係，哇！佢嗰個 freshness 啊，佢嗰個檸檬啊嗰啲，會令到你個人咧真係醒一醒嘅。即係就算你好攰咧，你個人都會醒一醒嘅。咁我唔飲住啊，再聞埋即係8號仔先。嗱8號仔咧，可能因為佢係個 limestone 上邊，因為其實支7號就其實我已經覺得個 freshness 好多啦。咁但係咧，支8號仔你會好明顯就感覺到咧，你會再多咗個 minerals 啊，個濕石頭啊，係會再更加比支7號仔更加重添。佢呢個咧就好明顯咧係個 minerals 行先，佢個會比佢支7號再多啲。哇，好 fresh 喎呢支！你淨感覺到咧，淨有些少咧
好 sharp 啦，嗰啲個味道咧，佢個 fresh， 哇，各有千秋兩支嘢都。哇！而家支七號仔有少少甜糖出咗嚟添，七號仔有少少甜糖添，八號仔就冇啦，八號仔冇個甜糖，個七號仔多些少。咁落口試一試啦，支七號仔。哇！支七號仔我已經好喜歡啦。雖然你話兩個都係 Mooney， 但係其實你飲落口咧，我又唔係覺得佢好 Mooney 個感覺，因為佢個 minerals 咧佢表現得非常之好啊。個 structure 咧成支酒都幾硬淨嚇，佢係你感覺到咧，你唔會個果太多啊，你唔會感覺到咧有些少漏啊。雖然佢係一個 clay soil 上邊咧，哇！但係你唔會，即係如果你叫我 blind taste 咧，我未必會，我真係唔會估係 Mooney 呢支，都做得非常之唔錯，即係唔止唔錯，其實做得非常之好添。支七號仔，咁試埋支八號仔啦。咦，而家支八號仔開始有少少甜糖嗰啲有，都開始有咯。哇！八號仔真係佢喺 limestone 上邊咧，佢嗰個嘅 mineral 所感覺啊更加強烈。個 structure 好明顯，你會感覺到會比支八號會比七號更加 structural。佢成支再硬淨一啲。其實支七號已經都幾硬淨下㗎啦，但係八號係再硬淨多啲。個酸度啊其實兩支都非常之靚。佢係會 sharp 嘅，但係又唔係一啲咧。sharp 度咧，你係好討厭啊、戒死人啊咁嗰啲個酸度，佢個酸度係會俾咗一個好嘅 freshness 你啊，你成個人真係會好醒神嘅會係。哇，其實兩支，坦白講我都好中意兩支都，即係其實佢各有各咧會有些少唔同嘅表現。咁如果你真係認真睇翻個顏色，就都〜兩支嘅顏色啊？咦，其實原來都有少少嘅分別嘅喎。不過大家可能喺鏡頭就未必睇得太清楚個兩支個分別。但係就我覺得反而支八號仔咧，佢個顏色我感覺都係深色少少嘅嚇。我感覺都係深色少少嘅。其實而家兩支個表現都非常之好，各有千秋。咁我哋又過多一陣睇睇佢會變成點。咁又過咗3個鐘之後啦，咁我哋而家又再 revisit 翻7同8啦。咁坦白講7同8，佢啱啱開嗰陣時咧，我真係唔覺，哇！唔搞錯啊！我啲朋友真係得翻幾滴俾我啫。啲係好朋友嚟嘅，佢真係仲有幾滴俾翻我可以拍片。咁睇埋支8仲有冇先？睇下先，支7就真係冇乜啦。支7估唔到，支8都仲有多啲，8仲有多啲，但係7就真係得好朋友啊。咁8同埋7，咁即係證明。應該7好飲過支8啦，證明，因為真係剩翻得個呢度10秒都冇，我諗得5秒到嘅應該。唔係即係支即係頭先我喺度講啦，其實呢兩支100% Mooney 啦，但係真係初開嗰陣時咧，若然我要 blind tasting， 我唔知係咩提子嘅話，我唔會估佢係 Mooney 啦，即係可能我會估係可能係50% Pinot Noir 或者再加多50% Chardonnay。因為我覺得其實個 Mooney 其實好少裝咧，會做得咁 structural 啊，個酸啊嗰啲嘢咁 balance 嘅。咁而家都過咗都成3粒鐘啦，啲都冇辦法，點都要焗咗佢呢個。佢個酸度其實成支酒個 balance 咧，佢哋 keep 得真係 keep 得好好嘅。佢個所有嘢。佢
佢有少少圓潤，但係你會感覺到咧，佢有一個好清爽、好清新、好清爽個感覺。你唔會估佢係 Meunier 嚟嘅。咁我覺得 G7咧，我真係覺得真係做得好好。佢完全因為其實佢標卡都係一個都算係咁一個大嘅裝啦。咁佢真係做得真係幾唔錯嘅，真係做得呢個。即係如果你真係問翻我佢呢個 series 啊，我會覺得佢咧佢做得越嚟越好。咁佢以前嗰啲我會覺得佢係會較為即係好實驗性質嘅，但係我覺得而家佢呢啲其實呢兩支都仲係做緊實驗性，因為佢都係同一個年份、同一個提子 winemaking method 完全一樣，只不過佢係由兩塊唔同嘅parcel 嘅田嗰度嚟，一個就多啲 clay 啊，一個基本上差唔多全部都係 limestone 啊，咁你就會感覺到佢兩支嘅唔同出嚟嘅 personality 做完之後，咁我哋再試一試埋支8號仔啦。嗱，8號仔咧就真係咧會比支7號仔佢會清爽啲。你好明顯，即係其實你會感覺到佢啊冇支7號咁重身個 body，個香氣冇咁濃郁，但係唔代表佢嘅味道唔夠啊。其實佢嘅味道所有其實非常好足夠嘅，但係只不過你唔夠支7號仔濃郁嘅啫。咁你純粹就係因為嗰個土壤嘅分別啦，佢呢個係 limestone 多啲，佢有 minerals 啊，所有嘢佢係會多好多。咁而 clay 啊嗰啲會令到佢個果啊嗰啲佢會熟一啲，會圓潤些少。咁其實呢兩支咧都係好睇翻大家中意嘅風格會係點樣。我覺得兩支其實都係做得好嘅，兩支都好 balance， 但係佢個風格會有啲唔同咯。個人喜好啊，純粹個人喜好，我自己會中意啲8號多啲。我係中意一啲較為咧 structural 一啲啊，咁 minerals 同埋個酸度會好啲，唔係即係會勁啲。因為其實我會較為中意 structural 嘅嘢多過個果感嗰樣嘢啦。咁今日呢兩支酒其實我自己都非常之滿意啊！嚇咁樣都係佢呢個 series 裏邊我自己最喜歡嗰兩支啦，兩支。一樣嘅提子，只不過仲喺唔同嘅地方 ，winemaking 一樣啦，dosage一樣啦，經過嘅 on lees 嘅時間都一模一樣。咁呢兩支真係近期嘅我會嘅 best buy，因為其實呢兩支坦白講，佢用呢個咁樣嘅方法去做啊，同埋 Meunier 佢又做到一個咁好嘅水平嘅酒。其實呢兩支夾埋，即係其實每支 around 係 around 800幾蚊左右啦，兩支。咁我覺得絕對係 value for money 嘅兩支。今日分享差唔多啦，多謝大家。